陣我已經要飛啦。我由出發嘅趕巴士嘅嗰一刻，到趕入嚟，跟住係咁趕，真係太早啦，7點鐘機。啲天我由黑變咗做光，冇代表差唔多出發啦。地區嘅乘客登機。又俾人以為我係韓國人，完美偽裝。我到沖繩有驚無險，好彩冇事。呢對沖繩嘅第一餐就係食我想隻雞，佢好食我呢個，但係呢個係原味嘅咯。お客様にとって最も都合の良い上越プランを呢度，哎呀，好嘈啊！呢度，之前有沖繩特色嘅檔片咯，開一半。第二樣買嘅係藥，同埋藥咯。落真係好快。成功踩上單車，不過其實我唔係好識路，再講。沖繩我個頭就永遠都係咁。勁亮咯！有勁多飛機經過咯，辛辛苦苦。騙人你嘅願望唔必得啊！我呢個大學應該都係神大救救，祝你成功啦！呢個仲有考試階段係我已經唔使再考試啦。實聲佢話我嘅疾病雖然唔輕，但係可以治，即係我會有大病。好咯，我啱啱叫人哋，我揾咗個香港人幫我影啦，跟住佢問我係咪自己嚟咯，跟住話好勁，幾開心啊！其實一個人去係冇想象中咁悶咯。其實都幾多嘢玩嘅。Room tour 我嘅房啊，佢裏面有呢支勁香嘅嘢咯，我一入嚟係咁噴，超香啊！跟住入到嚟咧，噠噠係咁樣噶，跟住咁樣啦，佢有呢啲咁樣嘅睡衣，但我唔會着嘅。跟住佢，哇！你睇到佢嗰個 set，Oh my god，好似好 pro 咁咯。呢個係可以愛嚟。雖然個景就會一般，但係呢支勁香，超香。跟住個廁所咧係咁樣噶，有浴缸，跟住十分之乾淨。而家要出發，食嘢。我啱啱翻咗嚟之後，跟住換咗對 con， 因為第一穿嘅真係好攰啊。跟住我就瞓咗一陣啦，跟住而家大概4分鐘，差唔多5點啦，咁我就出發去食拉麵。雖然咧，佢講話係
19度啦，但係體感上其實似22、23度咯，同埋勁大風咯，所以其實係好凍嘅。我本身以為沖繩嘅天氣應該同香港差唔多，或者係冇香港咁凍啦，反而呢個可能其實海邊，所以仲加大風，係吹到個頭勁亂啦，跟住頭髮就好似咁樣，睇唔到自己係邊。所以我啱上車嘅時候咧，我完全冇錄啦，因為勁亂啦，即係因為我又要睇地圖，二嚟就係我頭髮係咁遮住我完全睇唔到路。食完出嚟啦，其實咧碗麵其實幾好食嘅，即係唔係啲好濃得滯嘅味啦，即係不過不失，即係一間人氣店，其實都 OK 嘅，價格又唔算好貴啦咁樣。但係咧我就覺得個辣度可以再辣啲咯。我嗌咗辣嘅，但係佢係完全好似冇味咁樣，真係好辣咯。咁所以你食得辣嘅人可以再嗌大辣。嗰啲極辣咁樣會幾好食，面唔係好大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咧而家就準備去食想食嘅甜品啦，勁快應該可以食甜品咧。咗鳳元棗，可以試下有冇食？好厚道。都勁大個咯，我以為好細個咯，死啦！我食唔得晒，勁厚道。Oh my god！真係烤到勁脆咯，幾好食喎。其實咁樣400円都唔貴咯，同埋我覺得呢度應該勁飽啊！好在我消化咗一陣先食咋，推介好食。而家梗係啲人話好出名食雪糕咯，我睇下有冇嘢可以試下。勁大雨咯，跟住我咁啱好揾到我想食嘅呢個雪糕嚟食，試下先。係海鹽雪糕啦，係佢好出名嘅都蟹嘅餅咯，試下有冇食到。特別佢係勁奶啦，但係又鹹鹹地嘅，幾好食，可以試下。呢個係550円。香港，因為咧我隻眼到而家都未好翻啦，佢仲係好紅啊，咁所以咧我係好化妝咁出街，都好赤裸。不過就係咁咯，同埋今日咧先凍咯，而家呢個可能朝頭早啦，所以咧係勁大風啦，佢話體感或者10度啦，所以我係着咗件風褸，萬能風褸出街，咁就 OK。啊！藍天白，幾正。勁靚咯！呢度個海，呢度但係真係好曬。個海係呢種淺綠色噶，超靚！睇下個海喺度發緊光咯。而家我哋嚟呢個水族館，好似話係最大嘅水族館，你去行下啦。呢個水族館係
超大，仲有地方咧係睇海豚啊、海龜啊之類嘅。最多個咧係呢度，咁就去攞飛先。好似動漫裏面嗰啲場景啊，好飄入去啦！而家一個最期待嘅地方就係去水族館咯。咁帶個小企鵝出嚟，雖然佢唔係，但係佢離開南京睇下。多你個 friend 咧？你個 friend 喺邊啊？長毛啊！好大個，大條咯，超級無敵大條啊！我喺啱啱食嘢嘅，我喺嗰邊食嘢啦，跟住兜咗個圈行過呢度之後，呢度係超靚咯。但係啲嘢食咧就我一般啊，但係純粹係如果你想喺個水族缸嘅隔離食嘢嘅話咧，咁即係要加多500 yen，咁就可以喺嗰度食嘢啦。呢個係 Devil。哦，佢個樣睇落都好惡啊！啲牙齒。哇！而家咧就出翻去睇海豚咧，同埋海牛仲有海龜。喺沖繩嘅每一度都可以睇到見到嘅海鷹。呢度途經咗一個紀念品店，超多莎莎，全部都係莎莎。莎莎，哎。得意嘅龜龜，嚇死我！仲係個雙頭嘅咯，哦，可以咁樣啲嘢做。呢個就係嗰個星之沙咯，好似星星咁樣嘅。呢個勁得意哦！呢個好冇神神啊！定係買藍色啦。哇！哦 ，Hello Nemo，超得意啊！買，我嘅手上有2隻，好開心啊！你個 friend 啊，係。香港我見到呢個勁 Q 個，我想要連隻，我呢隻都好，呢兩個好得意，400 yen，嚟。係，我抽到嘅係呢個咯，好搞笑啊！炸蝦味變咗做鯊魚味咯。我而家出到嚟呢度，哇！勁大風大呢度，勁多海龜。而家行緊去海豚嘅劇場。而家我哋就去睇。而家睇完龜，就去睇海牛。其實呢個館都比較細啊，就咁見到佢啲龜喺度游嚟游去啊，好大風得。建議大家嚟沖繩嘅，但係如果唔係就錯咁。行到嚟呢個叫做龜海濱，哎呀個海啊，超靚啊！靚到勁想跳落水咯，但係入水禁止，因為太凍啦。哦，食緊啲嘢好飲。喂，你啲菜啊，先生。黐長啲嘢半下得。哦，佢哋係
有 BB 開始有記錄唔同嘅相，好搞笑啊！買咗呢個曲奇焦糖朱古力，你雪糕試下呢間。佢咧係都幾濃焦糖味啊，其實幾好食咯，大家可以試下焦糖朱古力味，好食好食。個雪櫃我就行完啦，雖然咧我冇睇到 show 啦，因為我啲時間唔係撞得好啱啦，但係 show 真係幾靚嘅，成個地方都，即係如果有時間可以嚟啦，但係真係太遠啦，喺北邊嚟噶，因為機場喺南邊，所以我都係住南邊啦，但係呢度係勁北嘅地方咯。咁第二個地方就係美國村啊！我勁期待咯，因為香港而家係勁有聖誕 feel 嚇，覺得有幾靚。超得意啊！呢啲細細粒嘅，呢度咧係真係超多講英文嘅外國人，因為我都係外國人啦，但係真係勁多咯。因為呢度可能叫美國村，同埋咧呢度咧嘅建築物係勁 colourful，即係佢啲色係超級無敵飽和度高嘅顏色咯，但係真係好有聖誕氣氛咯！你睇下啲裝飾。勁靚，咁就係呢個勁有聖誕氣氛嘅地方。哦，好靚咯，超靚咯！呢個都好靚，呢個都好靚。佢成間嘢係好多聖誕嘅嘢，超靚。佢每逢星期六咧係有煙花睇咯，但係我嚟嘅時候係星期日啊，所以大家星期六嘅時候可以嚟美國村睇煙花。太危险了，这很真实，这个是。视听体验。對，經歷完一日嘅行程，我終於翻嚟啦。翻嚟嘅時候咧，我買咗呢個關東煮，其實我淨係買咗一個車輪卷、魚卷嘅嘢啦，同埋我想試下飲佢個湯，我就淨係買咗一嚿啦。同埋去日本必食嘅呢個，其實我已經買第二個啦，每日都食嘅，好好食嘅。其實香港有咯，但係我覺得香港每次都買唔到咯。佢個卷咧就係咁樣，同埋有湯，先食個凍嘢之後再食嘢。Nice。早晨，而家係第3日，係準備去踩單車，嚟出發啦！我又嚟租單車啦，因為我而家就準備踩單車過去奶場道啦，咁樣，咁所以我哋就出發啊！病真係好煩，呢度係完全冇人咯，by the way。上講突然間發現 Second Street 原來喺對面咯，不過係俾大家睇下我而家完全就係車啦，跟住冇人啦。不過咧，其實好簡單，我只要沿住呢條路一直踩過去，就其實就係奶場道。所以大家可以嚟沖繩挑戰下踩單車。
其實係幾正嘅。流浪出這愛是盛放的戀愛，我有個秘密亦無台，落日飛馳飛向雲海。仲有前面仲有戰機咯，我唔知有冇錄到。而家咧就去咗呢個 By the Shop， 啲人話好出名嘅一個蝦飯，食蝦嘅。呢個就係蝦飯啦，佢係炸蝦啦，跟住有檸檬啦，就好似好 fresh 咁。但真係想講，呢個真係幾凍。いただきます。啲人沖拜拜，我係唔食人哋沖個。個蝦飯好食咯。我都唔食呢個㗎。哇！等咗勁耐，終於到啦！佢係開心果加士多啤梨，跟住仲有個士多啤梨醬。跟住因為太凍啦，跟住我就嗌咗杯紅茶。之後望住個海，正。開心果味，但係好凍。好食。嘅時候咧，翻嚟嗰陣我就叫 second hand， 諗住入去行下。まもなく大野山公園行き車内の中ほどまでお進みください。我又翻到嚟呢條國際通，我約咗一個我去旅行裏面識嘅台灣姐姐一齊食我嘅最後晚餐。我晏晝去咗行商場，即係睇下有冇啲咩化品要買啊之類，同埋買咗藥咯。我今日吹咗成日風之後，發現已經頭勁痛啦，跟住就即刻買藥食啦。啊，好可惜咯！原本諗住今晚試飲梅酒啦，但係食咗藥就冇啦。咁所以我而家就去一間比較當地人會食嘅料理餐廳，類似居酒屋咁樣噶啦，即係聽講就好 local 嘅感覺。咁就我而家要快啲去揾個姐姐，佢已經到咗啦。呢個叫做鄉土料理，咁樣到佢嘅呢個地道嘅感覺。我冇記錯，佢係榻榻米嚟嘅咯。